DJI 咧喺今日咧推出咗佢新嘅 Ronin 系列啦，就係 RS4 同埋 RS4 Pro 嘅。咁今日一於咧揾一啲廣告電影界嘅朋友咧，一齊去試下呢隻最新嘅 RS4 Pro Gimbal。咁喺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乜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咁因為咧 RS4 Pro 咧係承重可以 4.5kg 啦，咁變咗咧我哋去用一啲咧即係比較大型少少嘅機器啦，例如 Alexa Mini 啦，或者係 Wacom Raptor 啦，咁都係可以咧用到上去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大家咧都知道 Gimbal 咧係需要做 balance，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咧都係一個 set up 嘅技巧啦。所以我哋今次咧都會係 set 出嚟咧去試一試咧，究竟佢嘅效果係點樣嘅。阿 Chris， 咁啊頭先就我哋試完 RS4 Pro 啦，咁其實即係講翻我哋即係之前即係認識啦，即係你一路出名都係用 Steadicam 啦，咁即係其實但係有啲情況，譬如我哋上次泊車跟車，其實都會用嗰啲即係大型少少嘅 Gimbal，好似 R2 嗰啲啦，咁我就知道你之前都會有 RS3 Pro 就泊車跟車用嘅，咁其實你今次即係 RS4 Pro 多咗個車載模式啦，又或者頭先試裝 RE 嘅 Alexa Mini 啊，頭先有 Raptor， 咁你覺得即係新嘅 RS4 Pro 即係點樣咧？我覺得而家呢個 RS4 Pro 新呢代就好明顯比之前嗰代係嗰個摩打嗰個力度係大咗嘅，係啊 responsive 咗嘅，同埋其實即係佢喺個 spec 上冇增加個重量，但係嗰個 loading 係多咗嘅，咁我覺得係幾好嘅。係咯，咁其實因為即係今日啊，大家都係即係叫試用先啦，即係未有機會裝上車度泊車跟車啦。咁但係其實對車載模式我自己即係都會期待嘅。咁啊，希望即係之後可以同你即係試下用呢個試下泊車跟車。係啊，我覺得我哋可以之後可能有機會咪擺上去，真係泊啲車跟車嘅梳，或者係唔使話車跟車，可能跟單車啊，或者係嗰啲其實都可以，因為試到。因為而家我見 RS4 其實或者之前 RS3 其實嗰個摩打佢嗰個 performance 都好嘅，即係有時係有一啲環境未必可能係用到 R2 嗰啲大啲嘅避震頭，咁用細嘅呢個去代替，其實應該都幾好嘅，我覺得係。因為譬如我之前拍過咧，用 RS3 咧 ，RS3 Pro 去拍喺鬧市拍啲車跟車，其實我 zoom 到去70咧，其實我個效果都好嘅，即係都好 stable 嘅。即係唔一定下下用 R2 或者用 Movi 好大嗰啲，我都嗰次我拍其實都有啲意料之外，我都估唔到。即係當然去到 highway 就開始頂唔住啦，就 feel 到見到嗰啲。但係喺鬧市或者平路其實都真係幾 OK， 我覺得係啊。係咁，始終冇喺 R2 佢大隻個，即係始終佢夠力㗎嘛。咁咪即係可能即係之後睇下有冇機會再試 RS4 Pro 去拍。係啊，咁啊，大家佢摩打真係大力做咁呢樣嘢可以再試。係啊，幾好，我覺得呢一代都。咁今次咧 RS4 Pro 嘅摩打扭距咧增加咗20% 啦，咁其實好多攝影師咧都好緊張呢樣嘢嘅。咁點解咧？因為除咗承重之外咧，扭距咧就係咧喺你做一啲大動作嘅時候咧，究竟咧佢嘅表現係點樣？咁今次咧增加咗20% 嘅話咧，應該係會同上一次咧3代咧係會有分別嘅。咁所以我哋都會試下啦。Barry， 咁啊，其實真係知道你一向都有用開即係 Ronin，即係1代、2代、3代啦 ，R2 嗰啲都有用啦。咁其實即係今次出咗即係 RS4 Pro 啊，即係你頭先試完啦，即係你有咩感受咧？其實係可以講下頭先試咗個 RS4 Pro 個分別咧，我覺得最大咧就係個傳域，因為如果對比翻3 Pro 嘅話咧，我試過上啲細機 Sony 又試過啊。RE 啊 ，Red 又試過，個傳域係嗰個起圍個動作係 smooth 咗嘅，同埋佢停嗰下咧冇咁挫，
如果對比，即係有少少分別嘅，真係有嘅。咁我覺得4嗰個功能上好似好過3，係啦。但係你要去到嗰個動作，你要扭得可能快少少，同埋唔好咁 smooth。試下專登好快咁樣扭佢停嗰個位係 smooth 過3嘅。以我用過嘅感覺係啦，係啦咁樣。咁即係其實。即係佢，即係起碼佢同3代即係比，就起碼佢加大咗個力度啦，算法唔同咗啦。咁所以就可能你頭先試就係可能一啲極限嘅位置嘅時候，就佢就有個分別。係啊，因為頭先我試咗，你見到我專登好快咁扭，咪扭到佢咁先測試到部機嗰個性能係咪即係強咗噶嘛？咁我的確係覺得好咗嘅，係啦。同埋佢個做工上邊呢位個闊度同埋個框架個粗度都好似粗過3嘅，係啦，同埋個摩打大少少嘅，係啦，咁樣。係，咁啊，你試完之後會唔會落單啊？都一定會㗎啦。如果你有嘅話，我而家落咗單添。係咯，係你用家就一定知道係會嘅。好啊，咁啊，今日多謝你。咁之前啦就由 RS2 啦升做 RS3 Pro 啦，咁啊因為佢嘅軟件算法咧提升咗啦，咁所以咧穩定程度咧都好明顯下嘅。咁啊呢個絕對係一用咧即係用開嘅用家咧一上手就感受到嘅。咁今次都係啦 ，RS3 Pro 啦升做 RS4 Pro 啦，個算法又好咗啦。咁大家咧一上手就感受到咧嗰個算法明顯嘅提升嘅。咁今次 RS4 Pro 咧新增嘅車載模式咧，的而且確係幫到一班 professional 嘅攝影師啦、拍攝團隊啦。咁喺一啲嘅車跟車啦、車拍嘅環境之下，如果想加大電機嘅力度咧，亦都可以直接用呢個功能嘅。咁呢樣嘢咧，即係可以方便翻咧，即係有需要嘅團隊嘅。咁日後咧，即係如果攞呢支 RS4 Pro 啦，可以做一啲車跟車嘅 shot 啦，或者係一啲嘅拍攝咧，我一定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今次相比3代咧，喺呢個左側咧會多咗一粒掣，咁係咩嚟咧？咁以前咧就只可以咧即係滾輪啊做一啲 zoom 啦或者 focus 嘅動作啦，咁而家咧就可以咧利用啦呢個掣咧拍咗過去咧，你個十字掣咧就可以變為咧控制你個 focus pull 摩打嘅。咁呢樣嘢方便翻咧，譬如有啲用focus pull 摩打想做 zoom 啦或者 focus 啦，又或者係咧即係你本身嗰支鏡頭咧有啲機型咧係可以支援 Power Zoom 嘅鏡頭嘅，咁呢樣嘢咧都係可以咧利用啲 Gimbal 咧去做埋嘅。仲有就係如果你裝咗2個摩打嘅話咧，係可以同時喺RS4 Pro 上面咧控制即係 Zoom 同埋 Focus 嘅。咁因為咧同上代一樣啦，所有嘅配件接口啦，所有嘅接點咧都係一樣嘅。咁即係之前咧你所有買嘅即係 RS3 Pro 嘅配件咧，其實都可以沿用翻落去 RS4 Pro。咁啊唔使重新再買嗰個系統嘅配件啦。咁啊呢樣嘢係好好啦。咁當然咧你唔好成日轉啊嘛。咁樣都有啲小配件嘅改進嘅，咁例如呢塊嘅快拆啦，咁佢因為加咗一嚿膠啦，咁咧佢可以令到部機咧冇容易移位嘅。咁另外拆電呢個快拆鎖咧，咁今代咧亦都係作出一啲改進啦，令到佢更加安全嘅。咁上代咧喺關機或者休眠啦嘅時候咧，佢會自動鎖住嗰啲摩打位啦。咁今代咧依然都有翻呢個功能，咁亦都係升級到2代嘅自動鎖嘅。咁另外啦，即係有個比較，即係可能同而家新興嘅拍攝市場咧，可能好有關係，就係拍直倒片啊。咁啊呢個咧，即係可以橫直互換設計咧。咁其實咧喺呢個4代入邊咧，都可以咧做到咧即時嘅橫直切換啊。咁就係咧你唔使額外加配件啦。咁只要咧係用翻佢原生個機身咧，就可以做到即時嘅橫直切換。咁對於一啲咧即係攝影師嘅需求咧，係即而且確咧係有嘅。咁因為咧直倒片越嚟越多啦，大家會係唔同嘅平台啦、唔同嘅要求啦、唔同嘅客戶啦，都有機會要求要直倒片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咧都係其中一個重點嚟嘅。同埋喺新嘅演算法之下咧，直
島嘅運算係比之前咧係好咗嘅。咁尤其是一啲超級超 down 啦，咁佢講咧就係會係優化咗嘅。咁呢樣嘢咧都係咧俾翻咧即係大家多咗拍直島嘅時候咧，即係一啲嘅去提供個功能嘅。咁跟住另一位攝影師阿星咧，咁其實咧佢都話咧，即係有興趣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即係佢自己平時本身咧，即係導演啦或者客戶要求咧，都係會有直島片嘅需求嘅。咁啊，佢自己本身咧係用緊 RS3 啦。咁其實佢本身都已經上升做 RS3 Pro 啦。咁啊，而家更加有 RS4 Pro 啦。咁啊，又有埋個直島嘅功能咧。咁其實係令佢咧有興趣咧，就即刻買個新嘅 RS4 Pro 嘅。咁因為咧有啲人咧需要咧好長時間去使用啦，咁有啲人唔想用V mount 電嘅，咁佢咧又出咗隻新電啊，叫做 BG70 嘅大容量電池咧。咁如果用咗呢粒電咧，咁啊可以咧將個續航時間咧拉到去29小時嘅。咁雖然咧今次都未試到佢最新嘅 Focus Pro 嘅拉打系統啦，咁但係咧佢新拉打系統咧係可以咧遠至20米啦，比前代增強3倍咧，多達76,800個對焦點嘅。咁 DJI 今次咧好講求 Focus Pro 嘅生態系統啦，咁所以咧即係配一啲配件上面咧都希望做翻足啲咧，令到大家如果選擇配件嘅時候咧，可以咧其中一個考慮就係佢全套嘅生態系統啦。咁今次咧就加入咗 Teflon 嘅塗層啦，總重量咧就 1.6 kg 嘅。咁唔知大家覺得咧呢支 RS4 Pro 嘅即係表現啦，又或者佢嘅一啲新功能啦，有冇幫到你手？或者你有冇興趣咧？一齊下面留言傾下。仲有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好多謝咧大家收睇今日咧呢個介紹 RS4 Pro 嘅影片。咁其實咧 DJI 就邀請咗我咧喺今個月4月14號咧，咁啊有一個嘅分享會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記得嚟參加啦。咁啊詳情咧記得睇翻咧即係 DJI 到時嘅公佈啦。咁啊今日咧就講咗咁多先啦。咁下次有咩得意嘅嘢，有咩新嘢同大家再試下，又或者大家有意見咧，記得留言俾我。咁啊我哋一齊去傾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